阿峰，對唔住。邊個叫你知得咁多？各位大佬，今日可唔可以當冇見過我？我保證以後出去絕對唔會亂講噶。你哋係邊個？係你哋救咗我咩？品清雙統領聽聞呢位探花郎放榜嗰陣激動過度，暈咗過去，經似前朝范進，但發咗異症。陛下口如宣三甲進士，身時埋見，無論你真議政定假議政，陛下召見不得延誤。咩嚟噶？係咩陛下？探花仲要進宮，襟劍唔通，我穿越咗，中咗，我真係穿越咗，仲穿越到呢個啱啱出爐嘅探花郎身上。但我根本唔想做官，前世嘅事話俾我知，知得越多，死得越快唔得。我要趕緊諗辦法，安安穩穩生存落去。陛下，三甲進士已經喺門外宣。參見陛下。呢位女帝都幾後生，樣貌都出眾。大膽殿前失儀。第一日就遇到啲咁嘅事，朝堂果然唔係好地方，要快啲諗辦法走人。冇異常，虛驚一場。又係嗰個星鋪頭，除咗佢哋三個，冇其他男人。唔通我聽得到佢哋心聲？呢個女帝一直叉住我，做乜唔通係俾我靚仔樣吸引咗？嚟人，俾三位新科進士賜咗。阿峰，陛下，朕點你做探花，你心裏面有冇不滿？佢點知我諗緊乜唔可能？應該係巧合。臣冇不滿。做唔到狀元，你真係冇怨言。狀元係人哋眼中嘅香維維，對我嚟講係燙手山芋，邊個中意做邊個做。既然係咁，朕宣布你哋嘅職位狀元盧子謙入翰林做修撰。謝陛下隆恩。榜眼陶子安入御史台做監察御史。謝陛下隆恩。至於阿峰，狀元榜眼都係七品小官，到我呢個探花肯定要發配去地方做個小院，令天高皇帝院隨便搞啲政績，再養幾個歌廳曲呢啲先係生活啊！諗得幾靚，其餘職位暫時冇空缺。阿峰你就做侍讀學士，隨侍宮中。咩情況啊？少少啊，侍讀學士仲要隨侍宮中，我就知佢肯定另有所圖。陛下，呢個唔合規矩。好，有咩疑問？臣係狀元領七品，修撰陶兄係榜眼領從七品，阿峰只係探花陛下，卻受正六品。恐怕唔合朝廷體例。盧兄講得有道理，陛下，臣才疏學淺，擔當唔起呢位女帝，為咗將我留喺身邊，竟然用高官厚祿嚟引誘我。大膽你哋咁質疑陛下嘅決定？陛下息怒。起身啦，朕做事自有道理。謝陛下。探花郎，你意下如何？我如果再推遲，佢萬一發嬲點算？先應承咗先，再從長計議。臣謹遵陛下旨意。既然係咁，你哋翻去啦，聽日準備上任。臣等告退。換個角度諗，留喺宮中都唔錯。呢位女帝樣貌出眾，連身邊嘅護衛都算係諗啦。愛卿留步。陛下仲有咩吩咐？就問你頭先入殿，你先搭嘅係邊隻腳？邊個記得啫？係但講一個啫，佢都查證唔到。回陛下，臣搭嘅係右腳，臣搭嘅係右腳。大楚以左為尊，敬殿應該先踏左腳。愛卿為禮，按律應杖責20。利人，點解冇人同我講？仲有呢個規矩？陛下，臣講錯咗，係左腳。當真？係臣記翻起啦，係左腳。好在我反應快，睇嚟必須即刻諗辦法出宮。但尋頭先問你搭嘅係右腳前後唔一致，犯咗欺君之罪，按律當斬。拖落去。咪呢個女人唔會係特登噶嘛？陛下，臣頭先搭嘅的確係右腳。諗好咗？諗好咗係右腳，請陛下責罰左右腳。我分唔清板子同斬頭，我仲係分得清嘅。就按律行刑，輕鬆你親自叮住。是。囚夫。唉，添到。臣參見陛下。唔使多禮。謝陛下。哎呀，知陛下前嚟所為何事？阿峰你已入宮3日，點解仲唔上職？挨咗20大板，仲可以當冇事咁上職？呢個鬼地方，我一日都挨唔落去啦！陛下恕罪，臣體弱無力，起身恐怕擔唔起侍讀學士之職，請陛下罷官。今日就趁呢個機會，等佢撤咗我個官職，以後靠我嘅本事，混個大楚首富都係輕而易舉。到時得閒聽下曲，
唔俾呢個士毒學士舒服，佢點解唔出聲？愛卿朕今日過嚟，只係睇下你並冇撤職嘅意思。你盡管好好休養，等傷好之後，大楚同朕都需要你。陛下，臣考到呢個探花，純屬好彩。唔使多講，愛卿忠君愛國，空有韜略係朕嘅左膀右臂。多謝陛下，佢邊度睇出我忠君愛國？青霜，以後你就留喺阿峰身邊，照顧佢嘅生活，保護佢嘅安全係。陛下呢個唔得，唔使多講。呢個女帝脾氣難以捉摸。等朕查清楚你身上究竟有咩古怪。陛下，新羅使團到咗，召集大臣，朕一陣就嚟。係阿峰，你放心休養，俾個閒職混食，等死幾好。陛下萬行。聽講你哋大楚揾咗個女人做皇帝，真係唔笑大方。陛下駕到，參見陛下。平身。新羅使臣朴仁勇參見陛下。朴大使唔使客氣。陛下喺獻稅貢之前，臣有一個問題想請教。講。新羅作為大楚，屬國大楚，理應比新羅強大，唔知啱唔啱？廢話，梗係大楚強大。既然係咁，新羅想同大楚比試一番。新羅要同我大楚比試？冇錯，仲望大楚不吝賜教。大楚人才，濟濟區，區比試，何足掛齒？講一點比。大將軍陛下，仲未發言，呢啲小事，本將就可以應付。大楚自當應戰，唔知新羅想點比？呢戰新羅若敗，願納雙倍稅貢，並獻5座城池。新羅王好氣魄，唔知新羅想要啲乜？大楚若敗以後，兩國邦交就由大楚向新羅納稅貢稱屬國，唔知陛下以為如何？青霜統領陛下吩咐送嚟嘅金瘡藥。陛下嗰邊點樣啊？回稟統領，聽講唔係幾好。新羅使臣提出同大楚比試3個，輸咗就要納貢稱臣。第一個已經輸咗，滿朝文武連一個新羅都比唔過。第一個比嘅係對聯新羅使臣，出咗上聯琴瑟琵琶八大王一般頭面。滿朝無人能對呢個對子，我知道。下聯係7味黃鏈4小鬼，各自討長。琴瑟琵琶八大王一般頭面，阿峰，你係咪有辦法對付新羅使臣？呢個點可能啊？朝堂上咁多大臣都比唔上我一個無名小卒，點比得過滿朝文武？真係要佢哋知道我對得到，咁我唔係更加走唔到？幫佢着好件衫。藥仲未上完，而家即刻勤我去太和殿。太和殿佢唔會要帶我去，對新羅使臣命唔得，我唔可以去青霜統領，我嘅傷仲未好。呢啲傷算得乜嘢？天下興亡，匹夫有責。陛下，老臣無能，解唔開呢把鎖。陛下，呢把鎖解開需要340步，冇更快嘅解法。新羅人就係故意為難。你哋大楚冇聰明人，唔代表新羅都冇。邊個可以用更快嘅步驟解開呢一把鎖？若能解到，官升3級，賞萬金。陛下，呢第二局好就係新羅贏咗，咁從此且慢。陛下，呢位就係大楚嘅人才，唔會係個小丑明，丟人現眼。笑乜嘢笑？你哋解唔出，仲好意思笑我？阿峰朴大使問你話呢個9曲玲瓏鎖，你有冇解法？陛下神我邊會解乜嘢9連環嗰啲嘢？我見都未見過幾次。睇嚟大楚真係冇人啦，丞相解唔開大將軍，解唔開狀元，榜眼都解唔開罷啦。呢第二局，就算我新國朴大使勝負未分，何必急住下定論？范丞相，你哋大楚仲有冇人上得場噶？不如你親自嚟。朴仁勇，你唔好太囂張。袁大將軍本事只係實話實說，解唔開就係解唔開，嘴硬有乜嘢用？呢個新羅人把嘴真毒，不過佢講嘅都冇錯，呢班大臣確實一個都解唔出。老臣以為，與其俾呢個細路喺度丟人現眼，不如認輸輸一局，唔丟人，輸唔起先丟人。魏叔，你講乜嘢？老臣講嘅係事實。袁大將軍如果有本事，點解唔上去解？呢班人嘈乜嘢？嘈解個鎖啫，使唔使啊？最快嘅方法咪就係等啱啊，將個鎖破壞咗咪得咯，一刀劈落去，鎖都變2半，仲使解？既然大楚冇人敢，
呢第二局嘅彩頭，一刀劈開咪得咯。弊家伙講咗出嚟，呢次收唔返啦。一刀劈開，哈哈哈哈哈！呢就係大楚探花嘅水平，哈哈哈哈哈哈哈！本使活咗40年，第一次聽講解9連環用刀。陛下，呢個後生亂咁講嘢，侮辱國家體面，臣請將佢趕出大殿，以正朝綱。阿峰，你話一刀劈開，可有依據？依據鎖都劈成兩半啦，唔就解開咗咩？呢個仲要咩依據？陛下，神嘅意思係鎖解唔開，將佢破壞咗都算解開。荒唐！照你咁講，打唔開門就拆咗道牆，簡直係一派胡言。呢個老嘢把嘴真毒，不過拆牆都唔係唔得啊。陛下，臣覺得有道理。荒唐！大殿之上動刀兵，成何體統？霍震山，你係武夫，唔識禮數，本相唔怪你，但係呢個小仔分明係胡鬧。魏丞相朴大使話，只要解開鎖，就得冇話唔可以用刀。你堂堂丞相幫住外人講嘢，係咩意思？霍將軍呢句話講得解氣老嘢啞咗啦。以老臣以為，朴大使確實冇限定解法，用刀劈開都係解法之一。前朝太史令測日影都曾用斧劈木樁之法破局法子，不論新舊管用就得。安丞相好口才咁，本使都要問問你哋大楚係咪打算用刀劈開天下所有難題？朴大使言重咗呢題，用刀可解，便用刀其他題，自有其他解法。呢個老伯把口真利索，不過佢講得啱，管用就得。朴大使，你啱先話只要打得開9連環，不論用任何方法，呢句話係你親口講嘅吧？話雖如此，但係咁就按朴大使講嘅辦。霍將軍你嚟。嘿嘿嘿，臣遵旨。哈哈哈！點啊？朴大使呢個鎖解咗啦，點啊？好彩有霍將軍，唔係嘅話，我將把口擋唔住嗰班人。只不過係取巧啫。第3局你哋大楚必敗無疑。你再講一次啦！等你囂張，嚇死你！霍將軍退下。朴大使，第3局係咩嘢？抬上嚟！呢兩頂金冠一真一假，請大楚辨出邊頂係真嘅。呢個有乜難清一下咪得咯？一模一樣，呢個點變？陛下，請啦。陛下，請啦。工部尚書，你嚟。陛下，呢兩頂金冠神已經用天平衡量過，重量分毫不差。唔可能假噶，稱咗其他金屬重量，點可能一樣再稱多次？袁大將軍，神稱咗3次啦。袁大將軍如果咁簡單就辨得出我新羅，何必嚟請教大楚你呢？個係睇唔起邊個啊？陛下，老臣有一計同等重量嘅金同銀嘅體積更大，即係要量出邊頂金冠更大，就辨得出真假。工部尚書，呢個方法好狠。回陛下，金冠形狀雜亂，有龍有鳳，凹凸不平，冇辦法測量體積。諸位愛卿，可有辦法？陛下，你哋大楚如果冇人答得出呢條題呢，第3局就係我新羅贏咗嗰10座城池。會有辦法嗎？又望我塊面有答案咩？重量一樣，體積又量唔出，等下。如果用水嘅話呢，將金冠放入水裏面排開嘅水量，咪就係體積咯。邊個體積大，邊個就係假嘅。霍大師，朕都未開聲。陛下，你呢句話係咩意思？拉人，攞2大桶水過嚟。攞水？陛下你想點啊？朴大師唔使急，你唔係要變金冠咩？
玄機就喺呢兩桶水入面。陛下，你呢個係講笑令，水無形無狀，世人皆知。你用水嚟變金冠，呢個係戲弄我新郎咩？朴大使，頭先你都話，只要解得開九連環，無論用任何方法，點解到咗呢一局就唔認啦？話雖如此，但係水能變金冠，本使聞所未聞。今日你咪就聞到啦咯。既然陛下執意如此，咁我新羅要加注再加5座城池。好，咁就再加5座。咁請陛下演示啦。阿峰，你嚟，師傅。陛下，我係心裏諗下啫，點解就變成我做啦？呢個方法得唔得噶？萬一嗰陣記錯咗就丟架噶啦！唔好緊張，唔好緊張。得咗第二個水位更加高，即係體積更加大，佢就係假嘅。呢頂係假嘅。你就將金冠放落水度，就話佢係假嘅，故弄玄虛。本使活咗40年，第一次聽講咁樣變金冠。你點解咁蠢嘅？答案都擺喺你面前啦，仲睇唔出？陛下，阿峰戲弄新羅大使，實在係重罪朝堂之上，點容許呢啲兒戲？丞相，阿峰既然已經分辨出金冠真假，點解話係戲耍呢？佢只不過將金冠放入水度就斷定真假，如同兒戲。如果人人都可以喺朝堂上咁樣胡鬧，朝廷威嚴喺邊度？丞相如果唔知其中原理，點解可以斷定係兒戲？呢個方法係朕提出嘅，阿峰只係代朕實施點解？蔡襄係話朕在兒戲，臣不敢。魏丞相，你頭先話要認輸，而家人哋做咗出嚟，你又話兒戲，你到底想點？陛下，既然你哋話呢個方法有玄妙，咁就解釋清楚。如果解釋唔出嚟，呢局算你哋輸。10座城池1座都唔可以少。阿峰，朴大使要你解釋，你可唔可以講清楚？死火，即係要我講出浮力定律啦。講咗佢哋聽得明咩？唔理咁多，硬住頭皮上啦。講。睇好，重物落水，水位上升，呢個係常識。常識呢個同皇冠真假有咩關係？頭先范丞相講過，假金冠赤咗銀，體積比真金冠大，呢頂金冠落水水位上升到呢度，而呢頂金冠落水水位上升得更高，說明佢嘅體積更大，所以呢頂係假嘅。妙啊！原來如此，用排水量測體積呢個方法聞所未聞，但句句在理。呢個細路果然大才。好小仔，有計仔。霍將軍輕啲，呢個點可能啊？咁簡單嘅道理都諗唔通，仲想要大楚嘅稅貢同城池？一派胡言！你不過用2個水桶做戲，就咁話我高麗皇冠係假？你知唔知呢個皇冠係國王親賜由宮廷金匠打造？點容你咁樣污衊？若果真係純金打造，點解體積比同等重量嘅純金仲大？莫非你哋高麗嘅金子比大楚嘅仲要重？朴大使，呢個方法雖然簡單，卻合天地之理金嘅密度遠大過銀若摻銀，必然增加體積。呢個細路用水去量，雖然冇精確嘅儀器，卻得到咗要義。你若無言以對，就係默認。呢個方法太過粗糙，水位嘅差別不過毫厘點，可以作為定案依據。萬一桶壁唔平、水面唔平，或者金冠表面有紋飾，都會影響結果。你講得啱，所以我用咗2個一模一樣嘅桶裝滿水，水面齊平，金冠落水之前，我已經用細線吊住，慢慢沉落去，避免水花四轉。至於紋飾，我早就托咗紋飾，計算咗佢凹凸所佔嘅體積，已經做咗修正。你若唔信，可以當場再量。朴大使，呢第3局係大楚贏，你有冇異議？新羅願賭服輸，雙倍衰功，10座城池盡獻大楚。朴大使辛苦晒，返去話俾新羅王聽，大楚隨時歡迎佢嚟飲茶。
皇上英明，大楚威武。起身。唔錯啊，你個衰仔！高將軍謀讚啦，皇上眼光獨到，阿峰呢個細路前途無可限量。小有大才，呢個方法雖然簡單，但係暗合天地之理。老朝佩服。係啊，用水測物，聞所未聞，但係精準無比。小友真係奇才，咁細個就有咁嘅見識，將來一定成大器。呢個方法如果可以推廣我大楚嘅百工技藝，一定會更上一層樓。小友唔單止聰明，仲有膽識，咁喺金殿之上同高麗使臣對質，令人欽佩。各位大人過獎啦，我只係啱啱好知道呢個方法啫。阿峰，今次你立咗大功講啦，想要咩賞賜？機會嚟啦，我要話出宮今次總該放我走啦，晶。陛下，臣想講啦，講咗就可以走啦，機會難得，時機不再。我立咗咁大嘅功，佢總唔好意思夾硬留我掛天高皇帝遠，到時搵個冇人識嘅地方，買幾畝地起間小院，養2隻狗，種啲菜，得閒冇事飲下茶，咁先係人過嘅日子。呢個朝堂之上，喐啲就跪低叩頭，講錯一句說話，個頭都可能冇咗邊個鐘，二流就留啱，就咁講，直接話想走，乾脆利落。臣想離開皇宮，做個閒雲野鶴，唔理朝堂嘅嘢。點解？臣才疏學淺，不堪大用，臣連9連環都解唔開，仲要靠霍將軍拔刀留喺宮中，只會俾陛下添麻煩，惹各位大臣笑話。快啲應承，快啲應承，快啲應承！我咁講夠誠懇啊！掛又係自貶，又係替佢諗，佢總唔好意思拒絕啦。掛今次總肯放我走啦。掛天高任鳥飛，海闊憑魚躍。再見啦，李劉。你立咗咁大嘅功，朕若放你走，天下人會話朕唔識識才，話你2句就想走朕嘅面子擺邊度？陛下，臣真係唔使再講啦，朕意已決。死火！死火！死火！呢次徹底走唔甩啦！我係做咗咩業啊？穿越過嚟第一日就想走，跑到而家不但走唔甩呢，唔係將我逼上絕路咩？我仲想娶老婆生仔嘅，呢世唔會就交代喺朝堂上掛，日日上朝跪低，連個懶覺都瞓唔到。我嘅小院，我嘅狗，我嘅菜地，全部冇晒。阿峰今次有功，朕決定升佢做正5品侍讀學士。哈哈，好咁先啱啊！有功唔賞咪變成昏君咯。陛下英明。咩正5品？我唔係嚟求放我走嘅咩？點解仲升官嘅？咁唔啱。劇情唔應該係咁發展嘅，陛下，臣真係擔當唔起。朕話你擔當得起，你就擔當得起可？死火！今次徹底走唔甩，越想走就越走唔到。佢係專登玩我呢世人，係咪就交代喺呢度？開朝，恭送陛下，恭送陛下。俾心機做，朕睇可能。唉，我呢世人係咪就困喺呢度？應該係。你就唔可以安慰下我咩？就算講句假話都好啦。唉，唔可以。喺呢度連個講好話嘅人都冇，女帝唔俾我走，護衛仲要係舊兵，我上世係做咗咩業呢？世要受呢份罪。做乜嘢？冇嘢，可能係錯覺。
黃毛小子乳臭未乾都敢喺朝堂上鬧我呢個細路，唔除必成大患。聖上息怒，嗰個小子不過係五品，些都確是。五品？佢入朝先幾耐啊？真羅使臣件事你唔記得啦？滿朝文武都解唔開嘅難題，佢幾下就搞掂咗呢個細路，留唔過。去查清楚呢個細路嘅底細，屋企人、親戚、朋友、同窗，一個都唔准留。我要知道佢所有嘅弱點。係，屬下即刻去辦。仲有佢身邊嗰個護衛。丞相統領。我要知道佢有冇弱點啊。稟丞相，青商統領係從前鋒營殺出嚟嘅武功，極高對陛下忠心耿耿。聽講佢全家被冤枉，捨得佢一個人殺出前鋒營，被陛下提拔。除此之外，幾乎冇破綻。幾乎冇，即係仲有繼續查掘地3尺都要查出嚟。係送去晉王府，話我有事，雙雙請佢過府一敘。係，屬下今晚就送到。哼。你已經嘆咗10幾口氣啦。我喺度哀悼我嘅人生。你嘅人生重喺度啊！你講嘢一直都咁安慰人噶。我唔係喺度安慰你，我只係喺度陳述事實。阿峰，請留步。老夫有一言相告，事關重大，你且聽好。范丞相請講。魏崇呢個人心胸狹隘，以白暴利喺朝堂上，令佢難堪，佢唔會善罷甘休。范丞相言重咗吧？我一個區區士讀學士，佢堂堂左丞相，唔至於啩？秦大人，老夫喺朝中幾十年，見過嘅人比你食過嘅飯仲要多。魏崇呢個人，你得罪佢一次，佢可以記住你10年。今日朝堂上，你令佢落唔到台，佢唔會就咁算數。老夫言盡於此，秦大人好自為之，日後喺宮中行走要多加小心。呢個老嘢真係要對我落手，至於咩？我淨係講咗幾句實話，搞到佢面子上掛唔住佢，就要我條命。呢班做官嘅心眼都太細咗。賴范丞相講嘅嗰啲話，你覺得有幾成真十足？你就唔可以俾我留翻啲念想？念想救唔到你條命。咁你呢？你可以保護我咩？陛下吩咐過，要我護你周全。如果陛下冇吩咐，佢就唔理我啦。呢個人到底係嚟保護我嘅，定係嚟完成任務嘅？得啦得啦，我知道啦，以後我小心啲就係啦。邊個？冇嘢。你確定？你見到咩？一個人影喺窗外閃過好快，好似一陣風。可能係巡邏嘅侍衛。死啦死啦死啦！真係派人嚟釘我啦！我條小命係咪凍過水啦？今晚我會守喺門外，你早啲休息。你唔返你間房？陛下要我保護你，你喺邊我就喺邊。呢啲日子幾時先到頭啊？日日都執書對腳，都企到痹。我係探花，唔係圖書管理員啊！早知道穿越過嚟係幫人執書嘅，我仲不如喺老家耕田添。阿峰，過嚟。皇上有咩吩咐？你睇下呢個。藩王又要搞咩事啊？呢班人入京肯定冇好嘢。上次新羅使臣嘅事先啱啱停，又來一幫更難搞嘅。睇完有乜想法？皇上神就係個執書嘅邊識呢啲。你唔係淨係識執書噶。皇上臣有本上奏，晉王、魯王、魏王、代王、越王等各位藩王以上書朝廷，不日將入京祭祀先帝。藩王入京從來冇咩好事。皇上，藩王入京祭祀係孝道之舉，
朝廷應該以禮相待，彰顯皇家體面。既然皇叔們要嚟，就好好準備。禮部負責接待事宜，不可怠慢。臣遵旨。咪從個老嘢話要以禮相待，佢幾時咁好死嘅？唔對路，呢度肯定有蠱惑，佢肯定喺度打緊咩算盤。上次新羅嘅事，佢食咗死貓，今次唔會係想借藩王嘅手。算啦算啦，關我咩事？我就係個執輸噶，想快啲嬲翻文淵閣。阿封漏報，皇上仲有咩吩咐？你覺得藩王今次入京想點樣？我點知佢哋想點我？又唔係佢哋肚入面條蟲。等等，佢唔會又想叫我出主意啊嘛？皇上神神，唔敢妄議皇族之事。朕問嘅係你嘅睇法，咪叫你去議論邊個？佢想我講咩話？魏松同佢哋有勾結呢句說話，講得咩講咗？會唔會被斬頭？朕需要你幫朕睇住。睇咩睇藩王，定係睇魏松？佢咁樣係要將我推落火坑啊！我一個執輸嘅，點解就變咗佢嘅眼線？呢位係邊個皇人嚟咗啊？下場咁大。你睇下嗰支旗上面繡住個晉字，係晉王。晉王、老王、魏王、代王、越王，呢次係武王嘅旗幟啊！京城好耐冇見啦，王爺係咪直接入宮？唔急，先去驛館休息，等其他幾位王爺都安頓好，聽日一齊入宮。呢個陣仗恐怕要出大事。臣等參見陛下。各位皇兄，唔使多禮，一路舟車勞頓，辛苦晒。陛下，臣等今次入京，一嚟係為咗祭祀先帝，二嚟係有一事相求。皇叔請講。臣等嘅兒子都已經長大成人，文韜武略都有涉獵，但係仲未有官職賦閒，喺屋企懇請陛下賜官，等佢哋為國效力。陛下，臣嘅兒子都係但成日喺屋企冇所事事。陛下，臣嘅仔都20幾歲啦，連個七品官都攞唔到，講出去失禮人。陛下，臣嘅兒子能文能武，絕對唔比其他官員差。陛下，臣都唔係為自己，都係為大楚嘅江山寫節林。各位皇叔為朝廷鎮守邊疆多年，佢哋嘅兒子入朝做官，合情合理。但係呢件事事關重大，涉及朝廷體制，容朕諗幾日再俾各位皇叔答覆。皇叔放心，朕唔會令各位皇叔空手而歸。只不過呢件事需要從長計議。咁臣等就靜候陛下佳音，臣等告退。賜官講得咁輕鬆，呢班王爺邊係嚟求官嘅，分明係嚟試探嘅。魏松全程一句話都冇講，呢個唔正常，佢肯定喺度諗緊啲陰濕嘢。皇上，琴日我哋請求嘅事，唔知皇上考慮成點？皇叔，呢件事非同小可，先過咗一晚，朕仲需要時間。皇上，我哋喺京城唔會留好耐，祭祀完就要翻封地，希望皇上早日決定。皇上，我哋嘅要求唔過分啲仔，有才學有本事，只係想報效朝廷。有人百般阻撓，到底係針對我哋，定係唔想皇上身邊有得力嘅人？琴日仲係請求今日直接催債，呢班王爺係鐵咗心要逼佢表態。皇叔講得好啱，各位皇叔為朝廷鎮守邊疆多年，佢個仔入朝做官合情合理，但朝廷體制係祖宗之法，唔可以隨便廢除。朕需要時間同各位大臣商議，諗出一個萬全之策。皇上，我哋只係想要一個答覆，得定係唔得？呢個點答都好，都係陷阱。話得藩王得寸進尺，話唔得佢哋當場反面。皇叔，朕講過，等朕諗下，退朝。皇上，朕話咗退朝。朕遵旨，朕遵旨。佢就咁走咗成殿嘅人，俾佢晾喺度，個膽都太大啦。不過似乎只有咁，先至唔會當場被逼住。藩王利勢洶洶，臣擔心佢哋唔會善罷甘休。怕咩嘢？佢哋夠膽反臣，帶兵平咗佢哋。臣手下10萬大軍唔係食齋噶。大將軍，國庫空虛，軍中剩低嘅糧食只夠1個月，攞咩嚟打？阿峰呢？皇上要召佢嚟。
去叫佢朕要聽下佢嘅睇法。係嗰個死仔鬼主意多，上次新羅嗰件事就係佢出嘅主意，叫佢嚟。青霜，你回去。陛下，深夜照微臣。藩王嘅事你都見到啦，就問你有咩辦法？陛下，臣斗膽先講下今日朝堂上嘅事。講啦。今日朝堂之上，魏崇同藩王表面針鋒相對，實際上係唱雙簧。魏崇喊得越犀利，藩王就越團結。無論陛下答唔答應，佢哋都唔會蝕底。呢個老嘢，但應該點破局？硬碰硬唔得，朝廷冇錢冇糧，只能夠離遠嘅，但又唔可以太遠。臣有一計，講啦，叫藩王將封地分晒俾所有仔，唔止嫡長子、庶子都各得一份。呢個唔係令佢哋勢力更大咩？大將軍，你想造反？原來一個藩王兵力糧草都集中喺佢一個人手上，分做5、6份，各自管各自嘅。佢哋仲點樣聯合一齊搞事？妙啊！庶子們本來一無所有，而家分到封地，變成名正言順嘅小王爺，自然對朝廷感恩大德。而且藩王如果唔答應，佢自己嘅仔都唔會答應，到時唔使朝廷出手，佢哋自己就先亂咗。好，好衰仔，呢個腦係點生嘅？郭將軍，你可唔可以唔好成日拍我？聽日朝會，朕就宣布呢條計策。陛下英明，等藩王們翻到封地，為咗分封嘅事，自己先爭起上嚟。邊個仲有心思聯合一齊搞事？到時佢哋自己打自己，慳得朝廷出手。阿峰，你點解唔肯留喺朝廷？臣等告退。朕需要你。第二日早朝，各位皇叔為子孫求官，朕思慮再三，決定將各位皇叔嘅封地分俾佢哋嘅公子，由朝廷正式冊封。陛下此話當真？君無戲言。陛下聖明，臣等叩謝陛下隆恩。臣替啲仔多謝陛下。陛下隆恩臣等銘記於心。陛下英明，陛下此舉萬萬不可，藩王勢力大，再分封佢哋嘅仔，豈不是養虎為患？魏相，呢個係朕嘅決定。陛下，老臣深受先帝託孤之重，不敢不言。藩王已有封地，再分封佢哋嘅仔，朝廷將來點樣節制？遺相，你之前話唔俾我哋啲仔入朝，而家陛下直接俾封地，你仲有咩說話？陛下，老臣係為江山社稷着想。為江山社稷，魏相，你係驚我哋啲仔搶咗你個位置啊？你成日話藩王勢力大，但我哋鎮守邊疆咁多年，幾時俾朝廷添過麻煩？得啦得啦，陛下已經決定咗，魏相就唔好再講啦。第四，開朝，恭送陛下。企喺度，魏相有何指教？你好好。相府書房夜晚，北敵大軍正喺度集結，唔日就會南下。探子回報，今次北敵嚟勢洶洶，號稱10萬鐵騎，由大單於親自統領。北敵要嚟啦，係邊關伯伯李家急已經送入宮中，陛下應該已經收到咗。北敵嚟返，朝廷一定會派人去。大將軍走唔開范王文嗰個老嘢，唔會領兵，咁會係邊個呢？相爺要唔要派人監視宮裏嘅動靜？唔使本相，估陛下會派嗰個人去。相爺講得啱，阿峰嗰個不知天高地厚嘅小子，但夏峰只係個文官，從來未帶過兵。正因為咁，陛下身邊能用嘅人唔多。范宏文老咗，霍震山要守京城，剩低嘅只有嗰個會耍嘴皮子嘅探花，送到北敵交俾烏恩琪，務必親手交到佢手上。相爺，通敵係豬狗族嘅死罪。通敵邊個見到本相，只係俾老朋友寫封信敘敘舊。至於信你寫咗啲乜，呢個係本相同烏恩琪嘅事。係，屬下呢就去辦。阿峰今次睇你仲能唔能夠活住翻嚟？
陛下，北面敵軍10萬大軍壓境已經到咗定北城下，定北城告急。10萬呢個點打北敵連年南下，今年咁早就嚟定北城，如果俾人攻破，北面就全部完蛋啦。陛下，國庫空虛，軍中糧草只夠1個月，打唔起仗，不如割地求和，暫時避其鋒芒。魏松，你講咩話？割地求和大楚嘅面擺喺邊度？老臣只係為江山社稷着想，打腫臉充胖子，到頭來蝕底嘅都係大楚。你冇事啦。朕意已決，御駕親征啊！陛下，萬萬不可，你係萬金之軀，點可以親臨險地？陛下三思啊！朝中不可一日無君。陛下聖明，御駕親征，可以鼓舞士氣。魏松，朕意已決，阿風隨行。陛下，呢個係俾我坐噶。陳大人請上車。唔係，我點都係個五品官，你哋就俾我坐呢個。咁你想做咩？ Go， 至少俾匹馬啦。你會騎馬咩？上車。我呢一世係咪同呢個馬車綁死咗？啱啱出宮又想翻去係，我根本冇出去過。忍一忍啊！你就唔可以溫柔啲咩？講句冇事啦都得噶。冇事啦。你講咗有用咩？後生仔多啲練下，想當年我第一次出征，嘔得仲犀利過你。咁你後來點好翻噶？嘔下嘔下就慣咗。我當初就唔應該講嗰個主意。驚咩？唔驚，驚到死！10萬大軍，我一個文官，連刀都未摸過，過去咗可以做咩？送人頭咩？到時打起身，我拎去邊？有朕喺度。佢講得就輕鬆，不過好似又真係冇咁驚。奇怪，佢坐喺度，我點解就覺得安心咗？陛下，臣等無能俾北敵人攻破咗外圍防線，臣罪該萬死。唔係你哋嘅錯，起身。謝陛下。呢座城打成咁，北敵人真係落死手啊！進北城如果守唔住，後面就一馬平川，京城都保唔住。陛下，北敵10萬大軍駐紮喺城外30里先鋒，已經到咗城下。尋日佢哋又攻咗一次城，被我哋打退咗，但傷亡唔細。陛下，臣願帶兵出擊，趁佢哋立足未穩，殺佢個措手不及。出擊城外10萬大軍，定北城先至幾多兵？呢個唔係送死咩？唔使急，先摸清敵情敵眾我寡，貿然出擊只會損兵折將。陛下，咁仲唔可以乾等喺度等噶？大將軍，知己知彼，百戰不殆。陛下講得啱，先摸清敵情，再動手。都係范丞相明事理。不過呢個老頭喺朝堂上幾識講嘢打仗嘅嘢，佢識咩？10萬大軍淨係煮飯嘅煙都咁大，如果打起身，定北城可以撐幾日。呢班人真係囂張，不過佢哋有囂張嘅資本。10萬大軍擺喺面前，邊個唔囂張？放鬆啲手專縫。差啲俾你溝爛，你可唔可以扮睇唔到？咪得。陛下有令，請大人反睡帳。做咩啊？北敵使者嚟咗，要見陛下。走啦。
你就係大楚嘅女皇帝，聽講你哋大楚啲男人死晒啦，而一個女人嚟打。使者嚟到呢度有乜嘢貴幹？我哋大單于話咗各樣定北城以北5座城池稅共加1倍，呢個係底線。如果唔應承大軍踩平定東城雞犬，不留你哋大楚嘅女人，全部捉翻去做奴隸。發夢啦你算老幾夠膽喺陛下面前亂下？你哋大楚嘅將軍就咁冇規矩主將，都未出聲，啲下屬就亂吠。呢個人底氣咁足，講嘢咁衝，唔對路。佢哋北敵10萬大軍壓境，如果真係兵強馬壯，使乜派使者嚟傾？直接打就得啦。對骨有補丁，條腰帶係舊嘅，手指上仲有凍瘡嘅痕跡。呢個人喺北敵地位唔低，但日子都過得唔好。佢係虛張聲勢。智者遠道而嚟，辛苦晒，先返去休息，容朕諗幾日再答覆。陛下，大單于冇咁多耐性啊！朕話咗，容朕考慮。你哋大楚嘅男人都咁瘦弱，似個女人啖啊！我哋大楚嘅男人靠嘅係腦，唔係蠻力。腦，哈哈哈哈哈哈！等大軍破城嘅時候，睇你個腦頂唔頂得住彎刀。你等住，有你求我嘅時候。係乜嘢嚟㗎？陛下，臣有話要講。細路，你日頭話有嘢要講，而家范丞相喺度，你快啲講啦。陛下，烏恩琪喺度虛張聲勢。你點知㗎？佢對骨上有補丁，馬鞭係用舊皮繩編嘅腰帶扣，都磨到發白。如果北敵真係兵強馬壯，使者嘅行頭唔會咁寒酸，呢個係佢哋內部食緊嘅信號。就憑呢個一個部落嘅使者，代表嘅係部落嘅面，連使者嘅行頭都湊唔齊，說明佢哋日子唔好過。你又話北敵內部都有難處，唔止係難處。神觀察烏恩琪講話時嘅表情，提到大單于嘅時候，佢眼神閃爍，語氣都唔自然。佢哋部落同大單于之間恐怕唔係鐵板一塊，甚至有可能係大單于喺度壓榨佢哋。佢哋心裏面唔忿。繼續講，北敵唔係鐵板一塊，而係好多部落湊埋一齊嘅。大部落欺負細部落，細部落敢怒不敢言。烏恩琪嘅部落應該就係被欺負嘅嗰一類。你又話佢哋內部有矛盾？唔止係有矛盾，神懷疑烏恩琪今次嚟唔止係為咗談判，都係為咗俾自己部落揾生路。陛下，神斗膽想再去會會呢個烏恩琪。你唔係啱啱會過咩？今次唔同，唔係以朝廷嘅名義，係以做生意嘅名義。做生意同北敵人做買賣，啱埋佢哋最唔值錢嘅嘢羊毛。你想點做？陛下，等住睇。你哋喺度打咩嘢啞謎？阿峰，你諗咗成晚，係咪已經有好計策？陛下，北敵缺糧，我哋有糧；北敵羊毛堆積如山，賣唔出去，我哋可以收。呢唔係知敵咩？拎糧食換羊毛，佢哋有咗糧，更加有力氣打仗。范丞相，你諗反咗，羊毛換糧，北敵就會多養羊，少養馬。冇馬，佢哋仲點南下？到時唔使我哋打佢哋，自己就走唔喐啦。你係話等佢哋自己放棄騎兵嘅優勢？啱，養羊比養馬慳時，仲可以換糧食。部落首領又唔蠢計得清呢筆數，久而久之，馬匹越嚟越少，騎兵就成咗擺設。咁佢哋拎咗糧食，轉頭就打我哋點算？到時糧又俾咗，仗又打咗，兩頭蝕底。所以唔可以同大單于做，要同小部落做。大單于胃口大，喂唔飽；小部落唔同，佢哋餓住肚，只要有一口糧就可以令佢哋聽話。好，呢計好妙，唔費一兵一卒就可以令北敵內部自己亂起上嚟。咁萬一小部落拎咗糧轉頭，又同大單于合作呢？大將軍，你諗下，
大單於如果知道小部落私下同大楚做買賣，佢會點做？搶佢哋嘅糧。唔止係搶糧，大單於會懷疑佢哋通敵，話唔定直接滅咗佢哋。到時小部落為咗保命，只能死心塌地同我哋合作。好使仔，你個腦點生噶？邊個係傾？神去，我都去。就得你兩個，要唔要我帶兵喺城外接應？人多咗反而壞事烏因，其而家缺糧缺得好犀利，佢比我哋急。小心，陛下放心。呢班人睇我嘅眼神，好似睇緊一隻等宰嘅羊，鎮定，鎮定佢哋係求糧嘅一方，比我哋急。哼，點解大楚冇人嘅？派個瘦弱嘅細路嚟談判啦！你哋皇帝係咪唔尊重我哋？烏因期，你哋部落舊年冬天凍死咗幾多羊？你點知啊？我仲知你哋大單於舊年克扣咗你哋部落嘅糧食，你哋部落而家快頂唔住啦啩？你到底想講乜？我哋做個交易，糧食換羊毛，你哋有幾多羊毛，我哋收幾多。你想做咩？做生意啫，你情我願，你哋有羊毛，我哋有糧，各取所需。大貪於嗰邊唔會同意啦。大單於同唔同意，關你哋部落有咩關係？佢克扣你哋糧食嘅時候，問過你哋同唔同意未？3日，我只等3日。你等等，你講嘅事，我要同部落裏頭嘅人商量。3日過時不候。嗰晚大單於嗰邊點樣交代？如果俾佢知道我哋同大楚私下接觸，理佢咁多，我哋部落都快餓死啦！舊年冬天凍死咗幾百隻羊，大單於俾咗啲乜嘢？乜都冇俾，話就係咁講。但係大單於嘅脾氣，你哋唔係唔知，萬一佢發嬲，佢發嬲可以俾我哋糧食咩？餓住個肚，邊個有力氣打仗？長老，夠啦，我再念下，全部出嚟。烏因期大人，有人送嚟嘅，從南邊嚟嘅。原來係淡啊！烏因期，呢封信有意思，大楚自己人喺度幫我哋，先唔好咁急，答應嗰個後生仔，睇下佢仲有乜嘢本事。你喺度擔心啲乜嘢？冇乜嘢。烏因期會唔會答應？衛崇嗰個老嘢會唔會從中作梗？兩邊都唔係省油嘅燈。你講大話嗰陣會摸鼻哥。你觀察我做乜嘢？陛下叫我觀察噶。衛崇嗰個老嘢，如果連北狄都可以遞消息，隻手伸得夠長，但佢到底想要啲乜嘢？借北狄嘅手除掉我，定係另有所圖？北狄營中有動靜，好似喺度嘈交，重有兵器聲。嘈起上嚟啦！睇嚟烏因期內部都唔係鐵板一塊。第一日天光，定不成睡覺。你哋大楚嘅探花，只不過係個淨係識得耍嘴皮嘅廢物，想呃我哋，發夢啦！佢點知㗎？邊個通風報信，比佢琴日仲好地地，今日就反面，呢個唔正常。你講咩話？我講咩話？你聽唔明？你哋大楚嘅男人就係咁多本事啦。點回事啊？佢之前唔係仲在猶豫咩？點解突然就反面啦？有人傳咗消息俾佢，我哋內部有內鬼。你係話朝中有人通敵？唔止通敵，係有人想要我條命。陛下神懷疑魏崇同北狄有勾結，有冇證據？冇，但烏因期嘅態度突然變咗，一定係有人俾咗消息佢，而且呢個消息係針對神嘅。可以咁快將消息送到北狄軍營嘅，只有朝中身居高位嘅人。普通人根本唔知道定北城嘅動向，更加唔知道神喺呢度。魏崇嗰個老嘢，早就睇佢唔順眼。陛下，此事需從長計議，若無實證貿然動魏崇，只怕會打草驚蛇。呢件事先按住當務之急，係穩住北狄。你仲有冇辦法啦？神仲有一計。
烏恩琪而家以為我哋驚咗，反而會放鬆警惕。佢覺得我哋唔敢喐，就會將注意力放喺第度。你想點做？放風朝廷要由江南調糧第一批5萬擔，3日之後運到定北城。5萬擔？邊度嚟嘅5萬擔？冇，但烏恩琪唔知道。呢個唔係等北敵嚟搶咩？5萬擔糧食，佢哋知道咗，仲唔癲咩？就係要等佢哋嚟搶，但唔係等佢哋搶到，而係等佢哋見到。講清楚。我哋真係運糧，但係唔係運5萬擔，而係運50車。車上面裝嘅係沙上面冚一層糧袋。車隊由城外經過離北敵嘅營地唔遠，烏恩琪會見到咁多糧車喺眼前經過。然後呢？然後話俾佢知呢批糧食本來係準備同佢換羊毛㗎，既然佢唔換，我哋就運走。你係話等佢後悔？唔止後悔，佢返去之後，部落裏邊嘅人會點諗大丹於？會點諗烏恩琪嘅部落而家餓緊肚？長老們本來就唔同意佢反面，而家見到咁多糧食喺眼前流走，佢哋會怪邊個？怪烏恩琪。啱，烏恩琪為咗保住自己嘅位，只能再返嚟揾我哋傾。到時條件就係我哋話事。就照你講嘅辦。神遵旨。第二日定北城城內，烏恩琪嗰個細路冇呃人，真係有糧咁多糧，夠我哋部落食成個冬天啊！烏恩琪，我哋真係唔喐手。翻去。唔耐之後北敵計將咁大一批糧食，就喺眼眉毛底下，我哋真係唔喐手。如果攞到嗰啲糧食，我哋冬天就唔使餓死。部落啲女人細路都喺度捱餓，你知唔知係咯？舊年凍死咗幾多羊？今年如果再冇糧，部落就散咗。大單於唔俾同大楚交易，你哋唔記得上次嗰個部落嘅下場啦。唉，大單於遠遠喺天邊捱餓嘅係我哋自己。烏恩琪，你係咪講句嘢啊？我話咗再等陣。再等陣。聽講大楚嗰邊有糧，堆到成座山咁，點解大單於唔俾我哋換啊？換！大單於話咗邊個敢同大楚交易就滅佢全族。咁我哋餓住肚打仗，點解大單於啲部落就食香飲辣，我哋就啃樹皮啊？即係點解佢哋食肉，我哋飲風？唔好講啦，俾人聽到命都冇咗。呢啲日子幾時先到頭？烏恩琪再唔換糧，部落就散咗。你知唔知下面啲士兵已經喺度議論緊呢？係啊，烏恩琪，尋日有10幾個士兵想偷偷走去大楚嗰邊，俾我攔低咗。再彈落去唔使大楚打我哋，我哋自己就先亂咗。烏恩琪，我哋知道你為難，但係部落幾百人，總唔可以都餓死啩？好，我去傾。大單於嗰邊，我嚟應付。糧食換羊毛之前嘅條件仲算數咩？算數，但價錢要變。咩話？1斤羊毛換半斤糧。你之前講會1斤換1斤嘅。之前係之前，而家係而家。烏恩琪，你覺得你而家仲有資格同我講條件咩？1斤羊毛換7兩糧，唔可以再少啦。半斤我話事。你烏恩琪，你可以唔答應，返去之後，你哋部落嘅人會點睇？啲餓緊肚嘅女人細路會點睇你？7兩，呢個係底線。8兩，再多1兩都冇。成交，合作愉快。糧食幾時到？羊毛到咗，糧食就到。真係俾佢傾成咗，我仲以為個小子喺度吹水。呢個仔大仙不費一兵一卒就令北敵退咗兵。大財，我只係想保住條命咋。你笑嗎？我冇笑。你嘴角翹起咗。你立咗大功，想要咩賞賜？又嚟，我可唔可以話我想返屋企？諗都唔使諗。我仲未講喎。唔使你講。烏恩琪大單於嗰邊
如果問起嚟，我哋點講？官到咁多啦，先捱過呢個冬天先講啊。但係糧食到手啦，部落嘅人可以生存落嚟，其他嘅以後先講。陛下，北敵退咗大營喺度拆緊帳篷向北撤啦，退咗，真係退咗贏咗，我哋贏咗。好嘢，真係俾你搞掂咗，唔使一兵一卒就令北敵退咗兵。至少3-5年之內冇令南下啦。各位辛苦晒。北敵退咗，但魏崇仲喺度返京之後等住我嘅，唔知係啲乜。諗緊啲乜？冇嘢。終於可以返去啦！今次立咗功，佢仲唔該好意思再折騰我啦，頂！你想多咗啦，你就唔可以俾我開心一陣咩？唔可以啊！大人，陛下召你去前面又點啦？北敵唔係退咗咩？陛下點啊？淮北水災30萬難民流離失所，正在向京城湧過嚟。30萬呢個比北敵10萬大軍仲嚇人。淮北年年水災，朝廷年年撥款，年年治唔好，今年尤其嚴重。我哋地方官一個個匪到流油，百姓佢餓住肚翻去，一定要好好查查。又睇我唔會，又要我去俾我，啱啱從北地翻嚟都未挨過氣。返京之後，朝會再過。好彩，冇話要我去。你有乜嘢氣？我冇屈氣。你膊頭都冧落嚟啦。淮北水災，眾卿有咩對策？陛下，淮北水患年年治，年年發神認為唔係水治，唔好係去治水嘅人掂。喂，宋，你係咩意思？臣只係實話實說，歷次治水，朝廷撥款無數，但係水患一年比一年嚴重。點解？因為去嘅人一係庸才，一係貪官。魏相此言差矣。淮北水患係天災，非人力可控。范丞相，但你話點算？繼續撥款，繼續俾班廢物去浪費銀兩。又搞咩鬼？佢平時唔係最反對使錢嘅咩？陛下，臣保舉一人。可治淮北水患。邊個啊？阿峰。我就知呢個老嘢冇安好心。魏崇，阿峰啱啱喺北敵立咗功，未交過氣，你又叫佢去淮北？就係因為佢立咗功，先證明佢有本事。有本事嘅人自然要多承擔。魏相，阿峰係文官治水，唔係兒戲。范丞相阿峰喺北敵唔都係文官咩？佢唔係一樣將北敵打退咗？陛下，臣才疏學淺，淮北治水事關30萬百姓性命，臣擔唔起呢個重任。秦大人過謙啦，北敵10萬大軍你都打退咗，仲怕幾條河啊？呢個老嘢張口真係叻。我如果再推，佢肯定又會話我唔顧百姓死活。呢件事容朕諗諗。退朝。恭送陛下。利民冤過。淮北嘅事你點睇？皇上，臣唔想去，點解？因為臣去咗未必可以活住翻嚟。秦大人點解咁講？范丞相，你諗下淮北水患，年年治年年，發朝廷撥款無數，白銀去咗邊度？邊個喺背後撐住？魏崇今日喺朝堂上奏保舉臣去淮北，係真心想讓臣治水，定係想臣死喺嗰度？你嘅意思係淮北嘅官員背後有魏崇？臣喺北敵嗰陣時，魏崇可以遞消息俾烏恩，其佢喺淮北有人一啲都唔出奇。你有幾成把握？臣唔敢話有把握，但如果臣唔去，魏崇就會派其他人去。嗰個人去咗，一係死喺淮北，一係同魏崇嘅人同流合污臣去。至少臣唔會同佢哋同流合污。朕俾你一道密旨，去到淮北見機行事。如果真係有人要害你，先下手為強。丁商同你去。是。
皇上，臣仲有一個不情之請，講北狄交易得來嘅嗰批糧食同白銀，朕知道，朕會撥一部分俾你用作治水之用，唔使經過戶部，直接由你支配。呢個女人明我，小心。臣遵旨。呢度就係淮北俾定北城，仲爛定北城係俾北狄打到爛，淮北係俾自己人掏空晒。大人一路辛苦，下官淮北節度使金世榮恭迎欽差大人。恭迎大人。金大人客氣啦，本官初嚟報道，仲望金大人多多關照。大人講邊度話？下官已經準備好酒宴，為大人接風洗塵。請。嚟，各位，敬大人一杯。大人唔遠千里嚟淮北治水，辛苦晒。敬大人。好酒，金大人，呢隻酒唔錯。大人中意，下官等陣送大人幾壇。大人聽講你喺定北城退咗北狄10萬大軍，真係英雄出少年啊！邊度運氣？我只係一個整理書嘅，治水呢啲嘢我邊識啊！大人謙虛啦，陛下派你嚟，即係陛下信任你。信任啊！陛下係嫌我喺京城阻住晒，將我打發出嚟。大人醉咗嚟飲碗醒酒湯。唔使，我重飲得。扶大人返醫館休息。睇嚟係個草包。你飲咁多唔怕出事？係唔飲多佢哋點會放心？你頭先演得幾似？如果我去唱大戲，就冇嗰啲命令嘅事啦。你塊面仲紅緊？係飲酒飲成咁，唔係演出嚟噶。呢班人比起北狄仲難搞。北狄人把刀架喺頸上，明刀明槍嚟。呢班人笑臉迎人，背脊插一刀。金絲榮對眼少女藏刀，唔係善男信女。你覺得金世榮係咩人？笑面虎，表面上對你客客氣氣，背地裏唔知打緊咩算盤。佢今晚一直試探緊你，所以我先要演俾佢睇。佢以為我係草包，就會放鬆警惕。佢一放鬆，我就有機會。咩機會？揾到佢貪贓枉法嘅證據。你有冇把握？冇，但係唔去做，永遠都冇。冇人。你肯定跑得快，但係聽到腳步聲係向金府方向去㗎。佢哋想睇草包，我就演草包；佢哋想我死，我偏要活着返去。呢場戲先剛開始。呢啲賬簿做得幾齊整，但係收支出入太大。朝廷撥咗500萬，聯賬上只係計咗300萬。嗰200萬去咗邊啦？大人公務幾忙，都要注意身體。呢個係下官叫人燉嘅參湯，你試下。金大人有心呢，呢啲賬簿睇到我頭痛，密密麻麻，睇到眼都花。
大人啱啱到淮北，唔急得一時，呢啲舊帳慢慢睇就得。大人，下官仲有份薄禮，不成敬意。一箱金條，呢個老嘢出手真係大方，睇嚟佢貪嘅遠唔止咁。咁點好意思，金大人，大人，本官初來乍到，串供未啦。大人講邊度話？大人不遠千里嚟淮北治水，下官略盡地主之誼係應該嘅。第時喺淮北有咩需要，盡管吩咐下官，一定全力配合。咁本官就卻之不恭啦。咁下官唔打擾大人啦，大人好好休息。金世榮，你送幾多，我收幾多。呢啲金條第時都係你嘅罪證。你收佢哋嘅污糟錢，唔收佢哋，點會相信我？你知唔知呢個係咩罪？收受賄賂，按大楚律，輕則罷官，重則殺頭。我知。咁你都收？我唔收，佢哋就會懷疑我。我一被懷疑，就乜都查唔到。到時淮北嘅水患治唔好，百姓繼續遭殃。金世榮繼續貪，收咗呢箱金條，金世榮先至會覺得我同佢係同一路人，佢放鬆警惕，我先有機會揾到佢嘅罪證。你唔怕陛下知道？陛下知道嚟之前，陛下俾咗我秘旨，見機行事。你打算點做？先等佢以為我係草包，等佢將所有賬簿攞晒出嚟，等佢將所有底牌都攤開，我先一網打盡。呢啲金條第時都係證據。金世榮，你而家送得越爽，將來死得越難睇。秦大人，下官求見。秦大人，聽講你身體唔舒服，下官專登嚟探你。金大人有心，本官，琴晚冷親周身冇力。哎呀，大人身體要緊，下官已經叫人去請大夫啦。唔使，休息2日就得。秦大人，城外有幾處堤壩，好耐冇整，下官想請大人去睇睇，等你心中有數。嗰日先去啦，本官啊，父身真係頂唔順，再講堤壩嘅事。金大人，你俾本官跟息，你睇住辦就得。擔秦大人好好休息，下官嗰日再嚟。佢信咗。你演得幾似？梗係。大人，屬下派人睇咗幾日，呢個秦風除咗食飲就係瞓覺，帳簿都唔睇，堤壩都唔去，睇起嚟就係個貪財怕死嘅廢物。唔可以大意，呂帝派佢嚟，唔會冇緣無故。大人，屬下仲打聽到一件事，講佢身邊個女護衛叫青霜，係御前侍衛統領呂帝嘅人，傳聞武功好高，對呂帝忠心耿耿。呂帝嘅人，呂帝派自己嘅侍衛嚟睇住佢。大人，會唔會係呂帝唔放心秦風，派人嚟監視佢，都有可能係嚟監視我哋嘅。繼續睇住，尤其係嗰個女護衛，睇佢同秦風之間有冇咩異常。是。青霜啊，你話呢個淮北嘅事，我哋隨便應付嚇就得啦。反正朝廷都唔指望真係可以治水。秦大人，陛下派你嚟治水，你點可以咁敷衍你？你識咩啊？淮北嘅水年年治，年年發，多我一個，唔多少我一個，唔少再講呢個爛地方，住一日我都嫌多。你，唉，得啦，唔好講啦。等遲啲搵個油塘，我哋就返京。淮北嘅事，等金世榮自己搞掂。
走啦。向金府方向去咗。好，等佢哋翻去品過啦。原來係個草包女帝派呢種人嚟天助我都。大人，咁我哋接落嚟點做啊？等佢繼續做佢嘅草包，等佢簽晒應該簽嘅字，應該抌嘅鑊都搞晒，再叫佢滾蛋。大人高明。金小姐真係活菩薩，如果唔係你，我哋早就餓死咗。不過朝廷嗰班狗官好多，朝廷年年都派人嚟，年年淨係話撥款錢呢啊，全部入咗狗官嘅袋。鄉親們唔好咁講，朝廷都有心無力。快啲食粥啦，唔夠嘅話再嚟裝。派粥嚟收買人心，呢個女人比佢阿爸仲難搞。呢個邊個嚟着到人模狗樣？你就係新嚟嘅欽差。你嚟咗幾日啦？點解唔見你賑災？賑災嘅事，朝廷自有安排。安排啲乜？安排你哋食香食辣，我哋餓肚啊！呢位就係阿封大人，聽講佢喺北地立咗大功，退咗10萬大軍，諗住治水呢啲小事都難唔到佢。呢個女人把口真係毒，表面讚我，實際上係將我軍我話治唔好就係冇用，話治得好佢就等睇笑話。金小姐過獎啦，治水同打仗唔同，本官仲要向金小姐請教。大人講笑啦，我一個弱質女流，邊識得咩治水？朝廷年年派人嚟，年年治唔好，我哋啲田都俾水淹咗，屋都冇晒。你哋做官嘅就淨係識得坐喺衙門入邊飲茶。鄉親們唔好衝動，大人係朝廷命官，我哋得罪唔起全部，退後。呢個女人表面勸交，實際上係火上加油。佢越係咁講，百姓就越憎我。金世榮個女果然唔係省油嘅魚。本官嚟淮北就係為咗治水，水患唔除。本官唔走。嘿，講得好聽，上一個欽差都係咁講。全部散去！喂，喺度做咩？係。大人受驚啦，下官嚟遲咗，望大人恕罪。玉晶，你點解喺度？仲唔快啲同大人道歉？大人，民女言語不當，望大人海涵。金小姐心繫百姓，派足救民係好意，本官點能夠怪罪？兩婦女，一個唱紅面，一個唱白面，配合得真係好。金大人，本官先翻驛館。大人慢行，下官遲啲再去探望。爹，呢個人唔簡單。唔簡單，一個貪財怕死嘅草包啫。佢唔似。驛館呢個係咩嘢？淮北水系圖，要治水，首先要知水從邊度嚟去邊度。你幾時畫㗎？呢幾日出去閒閒嘅時候，順便記低。你以為我真係出去食有碗落咩？淮北嘅水主要靠3條河，呢3條河一到雨季就泛濫，沖臨堤壩，淹沒農田。要治得住佢哋，就要先將水引去第二度。你唔係話求其應付咩？嗰陣係講俾佢哋聽嘅，你真係以為我係草包？你睇呢度係淮北城，呢度係金府，呢度係河道。金府建咗喺地勢最高嘅地方，洪水嚟咗淹唔到佢哋，而難民住嘅地方存在低洼處。你係話金世榮特登將難民安置喺低洼處？唔係特登安置，係霸咗高地，逼到難民只可以住低處。洪水一嚟，難民嘅屋先淹，金府冇事。呢個係該死。所以我要重新挖渠，將洪水引去荒地，咁樣既保得住農田，又可以令金世榮嘅好位置
變成壞位置。你呢幾日一直諗呢樣嘢？唔係以為我日日瞓覺啊？治水需要銀，兩朝廷撥嘅款都俾金世榮貪咗，我要想辦法搞錢。點解？等佢哋自己嘔翻出嚟。咩意思啊？呢批係第一批，佢哋送咗幾多，我收幾多。等時機到，呢啲全部係證據。你唔怕佢哋發現？發現乜嘢？喺佢哋眼裏邊，我就係個貪財怕死嘅草包。草包收錢，天經地義。金世榮，你貪咗幾多？我等你連本帶利嘔翻出嚟，唔止你，你背後嗰啲人一個都走唔甩。你呢個人真奇怪。邊度奇怪？明明做好事，卻令人恨你。慣咗，從京城到定北城，從定北城到淮北，邊次唔係咁？等渠挖好，洪水退咗，佢哋就明啦。第二日清晨，淮北府門。本官決定強指難民，挖渠築堤。大人，呢啲難民已經夠苦啦，家園被浸咗，親人失散，仲要佢哋做嘢。唔做嘢邊度有糧食？本官話咗，做嘢嘅人管飯，一日兩餐，做嘅管飽。管飯邊度嚟嘅糧食？朝廷撥嘅款唔係早就？噓，細聲啲，強指難民呢個如果鬧起嚟，大人挖渠築堤係大事，要從長計議再講。難民冇工具冇經驗，萬一出咗亂子，工具去買經驗，本官嚟教。至於亂子，金大人，你係怕難民搞事，定係怕其他嘢？啊，大人講笑啦，下官只係擔心。擔心乜嘢？擔心本官做唔成，定係擔心本官做成咗，有人面上面掛唔住？咁啊，照大人講嘅做。聽日開工，邊個敢偷懶，敢阻撓本官攞佢，係問散啦！等你折頭，等你將難民得罪晒，睇你點收場。佢哋喺度鬧你，鬧得好難聽。我知。你唔嬲咩？嬲有用咩？佢哋鬧我係因為佢哋唔知我做緊乜。等渠挖好咗，洪水唔嚟，佢哋啲地保住咗屋起，好咗，到時佢哋就明啦。萬一佢哋一直唔明呢？咁就一路鬧咯，我又唔會少塊肉。大人，難民們怨聲載道，要唔要壓一壓？壓乜嘢？叫監工睇緊啲，唔好出人命，就得其他嘅由得佢哋。係阿峰啊，阿峰，你將難民得罪得越狠，將來就越冇人幫你講話。你到底想點？治水。治水，你收咗我老豆嘅金條飲飲食食，呢個叫治水。金小姐，你施足救民，係真心定假意？梗係真心。我都係真心。你到底係乜人啊？一個唔想做官嘅探花。你咁樣搞佢哋，唔怕佢哋造反？唔搞佢哋，連飯都冇得食。朝廷撥嘅款，俾金世榮貪咗我冇銀寮，發賑災糧，唯有叫佢哋做嘢換飯食。我叫佢哋做嘢，佢哋先有飯食。等條渠挖好，洪水唔嚟，佢哋嘅地保住咗屋仔，起返起到時，佢哋就知道邊個啱邊個錯。但佢哋而家恨你今日喺工地，我聽講有人話要打死你。打死我？佢哋如果真係喐手，你第一個拔劍。咁當然啦，陛下叫我保護你，正係陛下嘅命令。你個人真係奇怪。邊度奇怪呢？明明做咗好事，佢令人恨你喺定北城係咁，喺淮北都係咁，你就唔想俾人知真相？真相有時唔重要，緊要嘅係結果。只要百姓捱得過條渠，挖得好洪水，
控制到佢哋恨唔恨我冇所謂。等條渠挖好洪水退咗佢哋就明，就算佢哋唔明都冇所謂。點解？因為我知道自己做緊乜。大人，今日工地啲難民鬧阿峰鬧得好難聽，有幾個帶頭嘅話要去虎牙告狀。告狀？告咩阿峰強詞游弋，但朝廷允許啊！大人，屬下擔心萬一難民搞大咗，搞大咗先好，搞大啲，朝廷就知道阿峰激起民變，到時唔使我哋出手累帝都保唔住佢。等佢哋搞，你哋喺背後推一把，但係唔好留低把柄。等個洪水一到，佢啲溝渠全部被沖毀，佢就係現成嘅替罪羊。大人英明。阿峰，你一個無頭小子都敢嚟淮北灘渾水，呢度嘅水比你想象嘅深得多。發現咗啲乜嘢？朝廷歷年撥俾淮北嘅治水銀兩方面，至少70%俾人貪咗，實際數字計唔出嚟，但係啲政策做得太乾淨。太乾淨。啱，真嘅賬冊冇可能一啲塗改都冇，冇可能每一筆都記得咁工整，係重新抄過嘅真嘅賬冊，一定收喺某個地方。金世榮唔會銷毀，因為係佢控制手下官員嘅把柄。你覺得會收喺邊度？最危險嘅地方就係最安全嘅地方，金府。金大人，哼，你哋唔知啫，佢屋企嘅糧倉堆到高過山，我哋餓肚，佢屋企隻狗都食肉。真定假嘅？我親眼見過，上個月我餓到頂唔順，想去金府後門討啖飯食，你估點樣？廚子倒咗一桶剩飯，喂狗都唔肯俾我哋一口。糧倉堆到高過山，金世榮，你貪咗幾多？淨係睇糧倉就知。而家點算？等一個合適嘅時機。呢個係乜嘢？金府嘅地圖，呢幾日我借散步嘅機會，將金府嘅佈局摸清楚晒。你想做乜？金世榮嘅賬冊一定收喺金府，我要諗辦法攞到佢。我去。唔得，太危險。金府守衛森嚴，萬一俾人捉到，你去做危險？你識武功咩？你識得翻牆咩？你俾人發現咗，走唔走得甩啦？我去，至少我識打。等洪水嚟到先講。點解要等洪水？洪水嚟到，金世榮要忙住救災府理嘅守衛會鬆懈，到時你先有機會入去，要落雨啦。唔係落雨，係洪水要嚟啦。第二朝在工地，要落雨啦。唔係落雨，係洪水要嚟啦。你點知㗎？你睇河水已經漲咗，比琴日高3尺上游，落緊暴雨水，正湧過嚟，比預期早咗3日。金世榮嗰邊肯定都收到消息啦，佢恨唔得洪水沖臨堤壩，好等我衰鑊。大人，上游嚟報報話，暴雨已經落咗2日2夜，洪水最遲今晚就到。好啊，去得啱啱好。醒一醒，大人，呢場洪水一到淮北就玩完阿峰嗰啲堤壩溝渠泊車，頂唔住到時佢就係替死鬼，朝廷追究落嚟死嘅係佢唔係我。老弟派佢嚟治水，佢治唔好就係無能激起民變，就係失德，兩罪並罰，唔死都甩層皮。大人高明咁，我哋要唔要做啲嘢？乜都唔使做，等住睇戲就得。快啲將沙包全部堆上去，一個都唔准留。我唔做啦，洪水嚟咗，我要翻屋企。翻屋企？你屋企喺邊度？早就浸咗啦，你走翻去可以做啲乜？等死？邊個都唔准走堤壩，冧咗你哋都冇命，你哋嘅家人都冇命。而家做嘢仲有條生路，走咗乜都冇。邊個喺度找？先問過我手中把劍。嚟咗。
我唔想死，我唔想死。唔好走晒，走去邊度？後邊係平地，跑得再快都快唔過洪水。想保命嘅，全部同我返嚟加固堤壩。睇見啲溝渠微水會由嗰度分流，堤壩唔會淋淋。水分流咗。得咗，得咗，冇事，我哋冇事。你一早知道會打。我知溝渠可以分流，但係頂唔頂得住咁大個洪水，我都冇十足把握。但你都敢賭？唔賭百勝就要死賭輸咗，我陪佢哋一齊死。大人，水湧入嚟啦！院牆被沖冧咗，唔可能阿峰嘅堤壩點可能擋住洪水？佢啲溝渠點可能會有用？大人，係真噶，洪水被引到荒地，去咗農田同民居都冇事。就得我哋金府地勢低。啊！你講咩話？金府地勢低？金府係淮北最高嘅地方。大人，阿峰挖嗰啲溝渠，將水全部引到我哋呢邊嚟咗。帳簿，我啲帳簿，大人快走，再唔走就嚟唔切啦！我啲心血啊！賭金呢啲係咩嚟噶？帳簿，金家嘅帳簿上面寫住佢哋貪咗幾多錢。金呢啲係金家嘅金。我哋喺出面餓肚，佢哋屋企金堆到山咁高。啲帳簿係你刻意引水沖出嚟噶。金世榮將帳簿藏喺密室暗格度，我入唔到去，但係洪水可以入到去。你由一開始就計好咗？我話過要佢哋自己嘔翻出嚟。大家睇下金世榮貪咁多銀兩，朝廷撥嘅治水款項，全部入晒佢個袋，呢啲係我哋嘅救命錢。打死呢個狗官！佢喺淮北20年，將我哋全部吸乾啦！你哋造反啦！本官係朝廷命官，朝廷命官，你都配你貪銀兩嗰陣，點解唔諗下自己係朝廷命官？你唔會救佢？救乜嘢？等佢試下百姓嘅怒火。呢啲年佢喺淮北作威作福，都應該還啦。金大人，呢啲帳簿你點解釋啊？仲有呢啲金條，金大人你一個節度使，每年俸祿不過幾百兩銀，呢啲金條係你行賄嘅鐵證。呢個係誣陷，呢啲帳簿係假嘅，有人故意栽贓。假嘅，咁呢啲金條咧都係假嘅，呢啲地契咧都係假嘅。金大人，你一個節度使，每年俸祿不過幾百兩銀，你話我知呢啲金條係邊度嚟？你屋企啲糧倉嗰啲糧食又係邊度嚟？嗰啲係下官嘅祖產。哼，祖產。金大人，你祖宗係做乜嘢可以留低咁多金條俾你？陛下密旨，淮北官員貪腐案由本官全權查辦，涉案官員一律緝拿，押解回京，等陛下發落。唔可能，女帝點會？金大人，你以為陛下真係乜嘢都唔知？你以為你喺淮北做嗰啲嘢可以瞞天過海？阿峰，金小姐，你施足救民，本官敬佩百姓，感念你嘅恩德，係你做嘅善事，本官記喺心度。但你父親嘅罪行同你無關，本官唔會牽連無辜。你走啦。我爹佢，朝廷自有公斷，你留喺度都幫唔到佢。阿峰，你贏咗。押落去，等陛下發落。當日下晝，大楚建武13年，朝廷撥置水銀80萬兩金世榮，貪沒60萬兩建武；14年撥70萬兩貪墨，50萬兩建武；15年
朝廷累計撥銀近1000萬兩金金世榮，一個人貪污超過700萬兩，淮北官員上下其手，合計貪污超過900萬兩金。大人，你仲有咩講？我認罪，但係唔係得我一個人貪魏崇。魏丞相每年朝廷撥嘅治水銀兩，佢要抽走30%淮北嘅官員，都係佢嘅人啲帳冊，有一半係俾佢嘅。果然金世榮只係棋子魏崇先係落棋嗰個人，將呢啲寫低簽字畫押。淮北官員貪腐案牽連好，廣本官會將呢單案嘅卷宗呈交陛下，由陛下定奪涉事官員，一律押解回京帶落去。大人，我哋之前鬧你，係我哋唔啱，我哋有眼無珠，唔識好人心。老人家快啲起身，你哋鬧得啱朝廷之前，確係冇做好，令到你哋受苦啦。但以後會好嘅淮北嘅水患，朝廷一定會根治你哋嘅家園，朝廷一定會幫你哋重建。大人，我哋多謝你。各位，後會有期。你做咩唔將金玉煎都捉埋？佢冇犯罪，佢施足救民係真係救人，唔係作壽。但係佢阿爸貪嘅錢，佢都有事。佢使咗啲乜？佢着嘅係粗布衣裳，住嘅係普通房間，食嘅同難民一樣。金世榮貪嘅嗰啲錢，佢一毫子都冇喐過。你唔怕佢記恨你？畢竟係你將佢阿爸送入大牢。記恨就記恨啦，橫掂我得罪嘅人唔爭在佢一個魏崇、金世榮，仲有朝堂上嗰啲老嘢排隊都排唔晒。大人，陛下急召京城，出咗事。出咗咩事？魏崇，魏崇要反啦！聖上，金世榮喺淮北已經認罪咗阿峰手上掌握咗你同佢往來嘅信件，仲有嗰啲帳冊。呢個阿峰，本相仲係少睇咗佢。丞相要唔要提早喐手？再等落去，恐怕本相喺朝中經營咗幾十年，門生遍佈天下。一個乳臭未乾嘅小子都敢同本相鬥。金世榮呢條線斷咗淮北嘅銀紙，斷咗朝中嘅黨羽，都開始動搖咗，再唔喐手就冇機會啦。傳令落去，明日朝會，本相要先發制人，彈劾阿峰，將佢搞掂。丞相如果彈劾唔成，如果唔成就反咗。丞相，呢個本相喺朝中幾十年，點可以委喺一個無頭小子手裏呢個天下？本就該係能者居之裏第一個黃毛丫頭，憑乜嘢坐嗰張龍椅？送去俾禁軍嘅李將軍話，佢知聽日聽我號令。係。阿峰本相都要睇下你仲可以蹦騷幾日。你確定魏崇真係要反？士兵講嘅係魏崇要反咗，唔係可能要反，說明消息已經瞞唔住啦。咁我哋仲返京城，唔係自投羅網咩？唔返京城可以去邊？淮北嘅事啱啱了。金世榮嘅案仲未結，我如果走咗，正好俾魏崇藉口畏罪潛逃，坐實罪名。阿峰，你驚唔驚？驚乜嘢？魏崇如果真係反咗我哋，可能係去送死。陛下仲喺宮裏。走啦。
范丞相，你點解喺度？老夫等咗你2個時辰啦，魏崇聽日要喺朝會上彈劾你。呢個老嘢真係唔俾我壞氣嘅機會。淮北嘅事啱啱完，佢就要喺朝堂上邊喐手，佢彈劾我乜嘢？收受賄賂、強指徭役濫用職權、激起民變，條條都係死罪。佢咁樣係要置阿峰於死地。魏崇喺朝中經營咗幾10年，黨羽眾多。聽日嘅朝會，阿峰凶多吉少。范丞相，魏崇真係要反。消息係陛下嘅人傳出嚟嘅，魏崇暗中聯絡禁軍，至少有3位將領已經被佢收買，但佢仲未準備好，仲需要時間。所以佢要先彈劾我，搞掂我，一則可以立威，二則可以轉移陛下嘅注意力。正係你如果被定罪，陛下就少咗個幫手，魏崇就可以爭取更多時間。咁啱佢仲未準備好，我哋仲有機會。你打算點做？佢彈劾我，我就將淮北嘅證據攞出嚟，金世榮嘅賬冊、金條，仲有魏崇寫俾金世榮嘅信，一樣一樣擺出嚟。老夫會喺朝堂上幫你講嘢，但你要小心，魏崇呢個人心狠手辣，如果談和唔成，佢可能會狗急跳牆。我知道。你有幾大把握？5成。得5成。另外5成睇老天爺。講笑啫。另外5成睇魏崇會唔會狗急跳牆。佢如果沉得住氣，朝堂上輸咗就認輸，我冇佢扶。佢如果沉唔住氣，淡就係佢自己揾死。你唔怕佢真係反咩？怕，但係怕有咩用？該嚟嘅總會嚟，聽日就睇邊個更沉得住氣。皇上，臣彈劾阿峰3條罪：受賄賂、強徵徭役、濫用職權，引起民變。魏崇，你血口噴人！阿峰啱啱喺淮北治水翻嚟，你就彈劾佢？霍將軍，本相彈劾佢，自然有證據。呢個老爺果然喺朝堂上等我。小子，本相今日就要你身敗名裂。皇上，呢啲係阿峰喺淮北受賄賂嘅證據。金世榮送金條俾佢，有人親眼目睹。呢啲係阿峰強徵難民挖渠嘅證據，百姓怨聲載道，有人聯名上書。阿峰，你有乜說話講？皇上，臣喺淮北確實收咗金世榮嘅金條，但臣收嘅金條一文未喐，全部喺度。呢啲金條係金世榮行賄嘅證據。呢啲賬冊係金世榮貪墨治水銀兩嘅賬目。臣喺淮北假意受賄賂，係為咗取得金世榮嘅信任，以便查清佢嘅罪行。你話假意就假意，邊個知你係咪俾人查出嚟先至交上去噶？呢個小子果然留咗一手，不過冇關係，本相仲有後着。魏丞相臣仲要參奏淮北節度使金世榮貪污朝廷，治水銀料數百萬兩，金世榮嘅罪證晒喺呢啲賬冊度。呢啲係魏丞相同金世榮往來嘅密信，上面有魏丞相嘅印章。魏丞相金世榮係你嘅門生不造，當年係你舉薦佢去淮北噶。你金世榮喺淮北貪咗15年，朝廷撥嘅治水銀兩7成入咗佢嘅荷包。魏丞相，你真係唔知。仲有呢幾封信係魏丞相寫俾北狄大將烏恩琪嘅。你信上面寫住大楚內部分裂文官長兵，不足為懼。今次領兵嗰個人只會耍嘴皮，並冇真才實學。魏丞相，你喺定北城嘅時候就勾結北狄，想借北狄嘅手除掉臣。亂講，呢個係誣陷。信上有你嘅印章。
要唔要俾群臣驗證下？陛下，老臣認為呢件事應該派人去淮北核實，如果阿峰講嘅屬實，就唔單止無罪，反而有功。花丞相呢度偏袒，朕已經派人去咗。陛下，淮北800里加急，淮北水患已經平息，百姓冇一個傷亡大人修建嘅溝渠，將洪水引入荒地，變荒地為良田。叻仔，我就知道你唔係草包。完咗，全部完咗。金世榮呢條線斷咗，淮北嘅證據都冇咗。魏崇，你仲有咩話好講？第一步成咗，跟住就睇呢個老嘢會唔會狗急跳牆。係你哋逼我噶。攔住佢！丞相，末將奉命前嚟。呢個係點回事？魏丑犯咗啊！救命啊！魏崇，你咁造反？造反？本相只係清君側，陛下身邊有奸臣當道，本相替陛下除害阿峰。你一個宇宙未乾嘅小子都敢同本相鬥，今日就係你嘅死期。呢個老嘢果然狗急跳牆，禁軍至少入咗幾十人，外面仲唔知有幾多。佢都係穩得住。攞低阿峰！邊個敢喐佢？魏丞相，你要嘅係我條命，同陛下無關，放陛下走。我留低你，你算乜嘢？本相要嘅係呢個江山，唔係你條命。丞相，出面好似有動靜。嚟咗。將軍，末將來遲，哈哈哈，唔遲，啱啱好。陛下饒命啊！末將係受魏丑脅迫收聲，遲啲再收拾你。成王敗寇，換相迎咗。魏崇，你貪贓枉法，通敵賣國，密謀造反，罪不容誅。你仲有咩說話？本相無話可說，但本相唔服你一個黃毛丫頭，憑咩坐呢張龍椅？先帝如果知道你將大楚交俾一個女娃娃，怕係棺材板都壓唔住。魏松，你揾死！憑先帝遺詔，憑大楚律法，憑天下百姓魏崇，你喺朝中幾十年，先帝待你唔薄，你卻貪贓枉法，結黨營私，通敵賣國。你唔服唔緊要，去到地下你自己問先帝去。來人，將魏寵打入天牢，聽候發落。佢啲黨羽一齊拿下。阿峰，你以為你贏咗？本相喺地下等你。等都等啦，反正我得罪嘅人多咗，唔差你一個。陛下聲明，平身。謝陛下。好小子，真有你嘅。如果唔係你拖延時間，本將軍嘅人仲趕唔到添。霍將軍，你可唔可以唔好成日拍我？慢咗，改唔到。呢個子帶才陛下慧眼識珠。阿峰，你治水有功，查辦貪官有功，平定叛亂有功，朕要賞你。陛下，神妙賞賜，我只想翻去種菜，呢次總該放我走啦，寡。賞都唔好賞。朕升你為翰林院掌院學士，正三品。正三品，我唔係要翻去種菜咩？點解又升官啦？哼，開條公訴。陛下，今晚嚟御書房，朕有話同你講。佢又要做咩啊？唔會又想叫我去邊度啩？陛下，你搵我？坐啦。佢今日點解咁客氣？唔會又要我去邊度賒？
唔係叫你去邊度。佢點知我諗緊乜唔啱？佢一直都聽到唔會要同我講呢件事啫。阿峰，朕有件事要同你講。陛下請講。由你第一日入御書房，朕就聽到你嘅心聲。咩話？青霜都聽到，范洪文、霍震山佢哋都聽到你心裏面諗乜，我哋都聽得一清二楚。咁我之前諗嗰啲唔敬嘅話，唔係全部俾佢聽到晒。聽到晒。咁陛下點解唔早啲講啊？早啲講，你仲會咁有趣咩？我呢輩子喺佢面前係咪冇秘密啦？冇。佢咁樣係同我表白，女帝同我表白，我係臣子，呢個合唔合適啊？陛下，臣有一件事想唔明。咩嘢？臣心裏諗咩，你都知啲唔敬嘅諗法，你都清楚，點解仲要留低臣？因為你真係為百姓做嘢，淮北水患你北敵來犯，你挺身而出，為咗謀反，你拖延時間等援軍，你心裏諗嘅同你做嘅一樣。呢個世上做到嘅人唔多。我當初穿越過嚟，只想走佬揾食等死，點解就做咗咁多嘢？陛下，臣當初其實唔想嚟京城。朕知道。臣當初只想揾個冇人嘅地方種菜養狗，安穩過日子。而家呢？而家好似唔想走咗。陛下，臣叫朕個名，私下叫朕個名，寧瑤。寧瑤。陛下，寧瑤，我有件事要話你知。咩事？我唔係呢個世界嘅人。朕知道。你知道？由你第一日講出浮力定律嘅時候，朕就知道咗呢個世界冇呢個詞，仲有推恩分封嗰係漢朝嘅主意。朕讀過史書。咁陛下，你唔怕我唔係呢個世界嘅人，來歷我自己都講唔清。怕咩啊？你係朕嘅福星，淮北水患係你醫好嘅，北敵嚟犯係你退嘅，魏崇謀反係你平嘅。你係邊度嚟嘅？唔緊要，緊要嘅係你現在喺呢度。寧瑤，仲敢叫朕個名打唔細？唔好喊啦，朕嘅探花郎喊起上嚟唔好睇。咁陛下，你唔想知我嗰個世界係點樣嘅？講嚟聽下。嗰個世界冇皇帝，冇君臣，人人平等，有跑得快過馬嘅汽車，仲有識飛嘅飛機，飛機由天呢邊飛到天嗰邊，只要幾個時辰。天上飛咁，唔係神仙咩？唔係神仙，係機器嗰邊女人同男人一樣，可以返學做官。嗰係個好地方。再好都冇呢度好。你仲記唔記得啦？你以前話過要同朕生仔。嗰個係講笑啫。朕冇當係講笑，君冇戲言。佢係真係要嫁俾我，佢都唔介意我嗰啲諗法。我糾結啲乜嘢？諗通咗。寧瑤，神仲叫神？我封願倒服，書當初講嘅話算數。你確定唔後悔？唔後悔。咁好啦，朕，我等住你嚟娶。陛下，范丞相求見，話有緊急軍務。叫佢入嚟。陛下，邊疆軍務需要你定奪。阿峰治水有功，查辦貪官有功，平定叛亂有功。朕決定冊封阿峰為安國公賜分。賜分賜呢個？賜俾朕。好，好，好！陛下聖明，恭喜陛下，恭喜安國公。當初穿越過嚟，只係想走佬，估唔到最後走咗去佢身邊。佢今日真係好靚。諗緊乜嘢？諗緊我上世積咗乜嘢得？係朕積咗得，你仲想走咩？唔走啦，呢世都唔走啦。從現代到大楚，從只想走佬到心甘情願。